嚟到大家最中意嘅雅基樂諾丁山呢個小區啦。有啲粉絲成日問阿太，哇，又係拍諾丁山喎。係呀，冇錯，今日有一套靚景觀係可以睇到別墅景嘅3房放出嚟賣啊。嘅係115方嘅3房嚟嘅，保養咧都係非常之新淨嘅，格局咧其實都係差唔多。如果我睇過阿太嘅視頻嘅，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就係唔一樣，因為佢整咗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，咁樣嘅話呢個空間咧感覺咧就闊落翻好多嘅。咁嘅生活陽台咧就幫我哋整咗一個風嘅玻璃窗起身啦，都整有嗰啲防蚊紗窗噶啦。呢套房咧，咁大廳有餐台沙發啦，咁房間咧全部都要買翻床嘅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嘅房間嘅佈局先。首先第一間客房咧係一個飄窗位嘅，咁後期可以擺翻個1.8米床，整翻個大衣櫃。中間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啦，隔離呢間兒童房咧係整咗一個榻米床嘅，咁景觀咧都可以睇到遠處一個河景一島嘅。主人房套間空間咧都係 OK 嘅，咁你可以擺翻1.8米大床啦，整翻個大衣櫃啦。主人房呢邊咧係可以睇到少少別墅景觀嘅。咁呢套房嘅話咧保養係算 OK 嘅，新淨嘅，後期只需要添置啲家私翻嚟咧就可以啦。咁雅基樂丁山呢邊嘅地段，大家睇過呢邊都知道係非常之中心一個地段嚟嘅。咁樓下買嘢食嘢咧就特別方便嘅。咁阿太嘅鋪頭咧都喺呢個小區旁邊嘅，對呢一帶嘅房源咧都係非常之清楚嘅。如果你想了解呢帶嘅話，一定要揾阿太啦。咁今日睇呢一間咧，總價開價就係93.8萬嘅，業主話價錢可以傾嘅。咁目前呢套房咧14萬嘅首期，3300幾蚊月供就可以入手啦。感興趣嘅嗱一聲揾阿太睇樓啦。